哇，都幾閃下喎！影唔影到啊？好難影㗎，會影到好黑嘅會。哦，又唔算喎，因為而家你睇到咧，有咁反光咧，其實你都專係影放大嚟影嘅。你睇片，但係如果你睇片咧，你睇得多片咧，你見到佢有嗰種輕微嘅 milky 咧，你翻到嚟咧再睇咧，你會覺得可能冇 milky 嘅喎，因為你哋未睇慣啊嘛。其實可能有時係有少少 outflow 都唔出奇嘅，我覺得，即係佢都唔會 all the time 嗰個對焦咁準確咯。電話係啊，唔係啊，即係就算係你落片都好啊，係啊，即係你用機影咧。哦，佢嗰部機係專係 for 兩邊一樣㗎。係，仲要對位，即係用翻個放大鏡去對。用翻放大鏡睇翻佢嗱，你又開翻你嗰條片啦。即係呢度就面頭可見。係啊，呢個係面嚟㗎嘛，呢個係面嗰個反嚟㗎嘛。OK。係啊。咁即係而家就要揾呢一個鏡去睇啦。係啦，咁你未望下先。落，好難影㗎，好鬼難影。望落去啊，淨係得嗰一點啊，淨係。開始失焦啦，其實都算呢一個 grading SI1 都算係咁喎，都。係啊，呢啲咩呢啲咁而家你望到咧，後面都幾 clean，其實冇乜雜質。你又可以攞塊布抹一抹佢啊，因為你見到好多嘢，咦？可能係啲塵嚟。未揾到啊！兜咗個圈都未揾到啊！等多陣先啦。GIA 149881978，呢個對翻先。